咧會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個禮拜食啲乜啦，咁入邊就會包括一啲我減價嘅時候會去買嘅食材。咁我之前基本上冇車嘅話，去嘅 supermarket 就係 No Frills。咁而我而家有車咧，有陣時有一啲食材我就會喺華人 supermarket 度買嘅。咁我之後咧會再出條片講一講關於啲多倫多華人 supermarket 嘅嘢。咁而家就一齊去睇下我一個禮拜食乜啦。咁首先我減價嗰陣時就會買咗一袋薯仔翻嚟，咁佢一大袋咧都係大概3蚊左右，或者喺 No Frills 度買。咁洗乾淨之後咧，因為爛同麻煩嘅關係啦，我就唔會去皮，會直接拎去煮。咁即係得爛嘅部分，我先至會批咗佢。咁之後就會將佢哋切成唔同嘅形狀啦，就譬如切條、切片同埋切粒。然之後就全部分類用水浸咗佢哋，就防止佢哋氧化。全部煮熟晒之後咧，我就會將切條同切片嗰啲咧就咁擺落去個冰格度雪，要食嘅時候拎出嚟。咁剩低一部分咧會將佢整成呢個薯蓉咁樣樣。如果你哋中意咧，可以自己加奶。咁我自己嘅習慣就係食嗰陣時先加嘅。咁裝完之後直接擺喺個冰格就得㗎啦。好，咁跟住我就由第一日嘅早餐開始講起啦。呢個係 No Frills 嘅 tortilla， 咁佢減價嗰陣時買係好平嘅，大概係1-2蚊已經有一包㗎啦。咁加熱咗之後咧，我就會加啲牛油果、香蕉、yogurt 同埋 chia seed， 咁就搞掂㗎啦。牛油果、香蕉呢啲喺加拿大買好平嘅，牛油果大概3至4蚊已經有一袋啦。香蕉嘅話都係喺 No Frills 買，就暫時喺我嘅認知入邊佢就係咁多 supermarket 入邊最平嘅。就係一個好健康又好簡單嘅早餐就完成啦。然之後我嘅晚餐呢，就係用呢個雞腿加少少 BBQ 醬、水、鹽、胡椒粉醃3個鐘左右，跟住就會擺喺個焗爐度焗。薯仔就係我之前已經處理咗嘅幾嚿薯仔，咁上面都係加啲調味料，加啲油，然之後成個拎去焗。焗到差唔多嘅時候呢，就可以出咗啲菜先，然之後再搽啲 cream cheese 同埋加啲 rosemary。我覺得呢個薯仔加 cream cheese 係幾好食嘅，我都幾推介大家試下。呢一個早餐咧都係我成日整嘅，就係鹹屋啦。首先我會將所有要食嘅食材切晒佢，記得煮屋嗰陣時咧係要不停咁樣去整嘅。如果唔係你一唔整佢咧，佢啲水冇晒咧，佢就會黐底，就會燶咗噶啦。咁最後所有嘢上盤咧就完成噶啦。咁我下晝肚餓嗰陣時咧，我就會整一個水果 yogurt 啦。咁呢個 yogurt 喺 No Frills 買呢一個牌子都只係2蚊左右。咁啲士多啤梨減價咧都係2至3蚊有咁樣嘅 size 一盒。咁有陣時懶嘅時候，我就會用啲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將雞髀啊、蘿蔔啊、菜啊烚一烚。唔知點解嚟到加拿大之後肥咗好多。我諗而家呢個已經係我最肥嘅巔峰，咁所以就當減肥啦，食清淡啲。咁我哋平時係點樣知道啲 supermarket 減價嘅咧？就係可以上佢哋個網度，或者你喺 Google 度揾flyers 啊，咁你就可以睇到。譬如你想去 No Frills 嘅，你就揾 No Frills 嘅 flyers，咁你就可以見到佢每一個 week 有啲乜嘢係減緊價。但係記得要對比下唔同嘅 supermarket 咯，因為有陣時有啲高檔啲嘅 supermarket 咧，佢就算減價咧，可能都會貴過一啲平嘅 supermarket。我就成日都去 No Frills 嘅，因為佢買美國同加拿大嘅 product 係平好多。跟住落嚟咧，呢個就係喺屋企樓下 Sobeys 買嘅麵包啦，2個9有一排。然之後咧，呢個又係一間我好推介嘅 supermarket， 就係 Star Sky。佢買呢一啲 salami 啊呢一類嘅肉類咧係好平嘅，同埋佢買 cheese 都好平。不過佢嘅分店唔多，而且喺 Mississauga 先有。跟住咧就嚟分享一個好容易整嘅 snacks 啦，就係 chia seed pudding。咁你將 chia seed 咧同牛奶撈埋一齊啦，咁就搞掂㗎啦。然之後雪佢喺雪櫃2個鐘。你唔好睇佢個樣好似有啲核突咁，其實係幾好食。咁夜晚咧就係繼續用呢個喺 Star Sky 買翻嚟嘅肉啦，整一個 pasta。咁呢一包肉咁大包都係7蚊。咁呢個番茄醬我係喺 Walmart 減價嗰陣時買嘅，就10蚊有5罐啦，啲口味係任你揀。
最後一日嘅早餐就係喺我屋企附近一間麵包店買嘅 bagel， 呢個 cream cheese 喺 No Frills 買都係減價嗰陣時2蚊就一盒㗎啦。然之後加啲牛油果同埋尋日食剩嘅 salami。最後咧就分享一個快速煲粥嘅方法，呢個係喺梁祖堯度學翻嚟嘅。咁佢就係將啲米咧洗乾淨之後擺個冰格度，你冰佢幾個鐘，或者其實你一直 keep 住佢喺個雪櫃個冰格度都 OK， 然之後你要食嘅時候就拎出嚟整。5杯水對1杯米，咁跟住之後啲免治豬肉就加啲調味料去撈勻啦，跟住加啲菜啦，米滾咗之後就加啲肉碎，再滾之後加啲菜，咁大概其實10零分鐘就已經煮完一個粥，係好好食㗎，係好綿好腍，唔會好水嗰種粥，咁我都覺得非常之推介大家去試下。大概就係咁啦，其實呢個唔係我成個禮拜嘅每日食乜嚟嘅，但係因為入邊有啲嘢實在整得有啲難食，同埋個樣唔係幾好睇，所以就冇包出嚟。如果大家覺得條片有用嘅，真係知道有啲咩平嘢幫到手咧，我下次就再拍多條，就下次見，拜拜。